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Hello， 今日同大家去油麻地一間新派燒味店啦。咁呢間燒味店咧，我見佢出名咧就係鐵板叉燒啦，同埋一啲唔同款式嘅雞嘅。之後再去油麻地附近有一間好出名嘅糕點啦，再同大家試下睇下好唔好食。咁唔好講咁多，大家今日嚟出發 ，Let's go！餐廳交通都好方便，我哋可以喺油麻地港鐵站 A1 出口上地面，然後沿住呢條碧街一路直行，大概1-2分鐘就見到㗎啦。佢地方就唔係好大嘅啫，一眼睇晒得幾張台。燒味店梗係睇下櫥窗嗰啲啦。嗱，佢呢度出名雞嘅，所以你見咧掛咗唔同嘅雞啦，豉油雞望落都幾靚，仲有啲叉燒3款雞嘅，霸王雞啦、豉油雞啦同埋沙姜雞，咁啊分別係呢個價錢，半隻同一隻。咁另外咧，我見佢仲有啲外賣套餐嘅，係啦。咁如果你話想買翻屋企食，呢度都有嘅，平啲咯會，應該平過堂食嘅。咁我見佢最平呢個38蚊起喎。menu 就有2版嘅。嗱，咁佢主要咧就係雞比較出名啲，我上網睇咧啲人都係食雞為主嘅，不過我都想試下叉燒。有霸王雞啦、沙姜雞啦，佢叫瑤柱火腿沙姜雞喎，幾特別，同埋豉油雞。咦，原來仲有個口水雞。咁呢度全部都係餐嚟嘅，咁佢有埋湯啦、菜啦、飯或者其他嗰啲啦。咁另外菜飯加錢啦，雞髀咧就要加10蚊。飲品方面咧就係要加8蚊同埋10蚊嘅。咁仲有叉燒啦，咁有幾款呢啲呢個龍鳳配係啲雙拼嗰啲啦。咁我梗係食呢個啦，鐵板叉燒好似幾正咁樣喎。咁除咗燒味之外咧，佢仲有另外一啲嘅呢啲住家餸嘅套餐啦，蒸魚啊、肉餅啊等等啦。咁如果斬料就呢度啦，啲價錢霸王雞例牌56蚊，平啲就係豉油雞嗰啲啦。咁你哋自己參考翻啦。首先嚟咗個豉油雞呢個套餐，其實50蚊都抵喎，即係未計嘢飲啊。咁呢個雞咧都 OK， 下邊有啲芽菜，望個樣係幾靚嘅啲色澤，頭先門口望都幾正。多數呢度啲人都係嗌雞嘅。咁另外個菜，碗飯都幾大碗，仲有個湯，啲雞腳湯嚟嘅喎，有薑蓉啦，同埋有菜脯嘅。好，試下先。呢個地方好淺窄，影到個頭好大。好，試下個雞先，望落去幾正，聞下先。都有啲醬油味，幾香，我試下。會幾好味喎，好入味喎，個皮咧勁入味啊，好重嗰啲醬油味啊，同埋啲雞都幾滑喎。嗱，講真，呢個價錢你就唔會諗住係咪3鮮雞啦，定係冰鮮雞？咁但係都好味嘅喎，都幾滑嘅喎呢啲雞，同埋都有雞味喎 ，OK 喎，揀啲雞都唔錯，係嘛？都幾好食喎，唔怪之好出名雞。其實佢仲有2款雞，我都想再試下，但我驚食唔到啊，所以叫叉燒咯。哇，啱啱嚟啦叉燒，呢個湯都 OK 喎，係比較清啲嘅喎，飲落去咧就純雞味咁樣為主咯，就冇乜味精嘅喎。不過佢入邊啲餡都唔多嘅，其實我唔知佢用咩煲啊。你因為淨係見到雞腳，其他入邊好似唔覺有任何渣，有啲蘿蔔咯，係一簡單啲嗰啲味道咯，但係就幾好飲嘅，好似屋企嗰啲湯咁。菜脯都 OK 夠爽嘅，不過咧我喺美孚嗰間車仔麵店咧食嗰個菜脯，哇非常之正，好好食嘅，好食過呢間咯。咁呢個餐咧就加咗10蚊，呢個凍檸茶，呢個鐵板叉燒，哇睇落去都幾正式喎。熱嘅喎啲汁，我都未試過鐵板叉燒。嗱呢個咧好多汁，同埋見佢係肥瘦適中嗰啲位嚟嘅，靚位嚟嘅，睇落去都正。不過好似唔係好多咗，得幾塊2、4、6、7塊，又唔算好厚切嗰啲啦。OK 啦，試下先啦。呢啲係配料係一樣嘅，除咗薑蓉之外全部一模一樣嘅，湯啊呢啲一模一樣嘅。即刻試埋個叉燒俾大家睇，呢個鐵板叉燒，哇！驚滴汁啊，因為佢勁多汁咧，睇落去好正咁樣，同埋個部位幾好。好味喎！佢鐵板咧興住咧，所以嚿叉燒咧仲係熱嘅。好少食到咁樣熱嘅叉燒啊！呢個 idea 我覺得幾好嘅，同埋啲汁咧係甜甜地啦，好多汁咁樣啦。如果中意食汁咧就正咯，因為好多時啲叉燒咧有時會乾噶嘛，
咁佢咧呢個聰明嘅做法，加咗啲汁落咧，你就唔會好乾，同埋呢個部位咧半皮瘦咧咬落咧就好 juicy。你有埋嗰啲汁咧，你唔知係啲肉汁定係嗰啲甜嗰啲汁咧，所以你一定食到好 juicy、好正、好豐富嗰個口感，但好味嘅呢個係唔錯嘅。唯一就係份量唔夠多，多啲就正啲，同埋厚切啲就正啲。如果厚切咧更加正。好，食完啦，總結翻啦。我淨係嗌咗兩樣燒味啫，油雞同埋鐵板叉燒，兩樣都好味嘅，有誠意。咁啊，價錢方面咧，我覺得都合理嘅。因為佢成個餐咧，佢有埋菜啊、湯啊、飯啊咁樣啦，唔係淨係得一個飯咁啊，50零蚊，我覺得都可以嘅。咁唯一嘅缺點咧，就係呢度太逼啦，啲台太少啊。咁啊，唔好意思坐咁耐啦。咁啊，我哋依家就食飽就出發去附近買糕點啦。我嚟到，可惜大家睇下。冇開門啊！今日係年初9，我冇諗過佢未開㗎。OpenRice 咧係寫住1至日啊都有開，佢冇話寫到今日。係咯，佢 OpenRice 冇寫到佢今日唔開，所以我諗住老定會開。咁唔緊要啦，咁啊今次咧就淨係去嗰間雞味濃嗰度拍俾大家睇啦，咁啊算啦。咁呢個咧下次我再補翻啦，經過開再試食俾大家睇啦。好啦，咁如果中意呢條片嘅，記得訂閱同埋俾個 like 啊！咁啊約定你下條片再見，係咪先？拜拜。